本嘅燒水粽神器嚟。哇，好多人排隊啊！熱卡咩泰咖啡可提明太子嘅魷魚係任食嘅，帶咗呢個梅枝餅，好熱啊！呢個最出名嘅 Hoshino Blend 啊，星奶自己嘅 blend 啊，想續飲咧，第二杯係半價嘅。呢個就係10件壽司嘅定食啦。哇！我而家走緊埋去，我點食啊？食咧冇喐啦，唔係仲喐緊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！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我哋今日嚟到福岡嘅第2日啦。今日時間好早啊，而家幾點啊？日本時間7:08。哇，好早啊！我哋要7點半咧食一個早餐啊。因為據聞咧，如果7點半唔到咧，8點咧就已經開始等位噶啦。咁所以要盡早過去啦。咁開始之前咧，嗱，因為咧我哋咁早起身咧又唔夠瞓啦，一定咧身體係非常之水腫嘅，而家塊面都腫晒啦已經。我終於買到呢個咧，日本嘅燒水粽神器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飲啦。試下啦。酸酸咪咪咁嘅，都係啲碳酸嘅飲料。咁啊，希望佢都幫到我哋燒水粽咧。好，嚟到博多一番街，哇，好多人啊！哇！我想講好多人排隊啊！我哋一開頭已經係22號啦，咁咧第一 round 入咗13個啦，咁所以都要第2 round 先至入到去。咁我哋都耐心咁等候啦。我哋去咗傑車，咁竟然有另一間喜水丸，唔使等位嘅。咁啊呢度環境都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為咗時間關係入去啦。呢個 menu。咁啊，朝頭早嘅早餐都係呢啲定食啦，最高人氣就係呢個刺身定食啊！呢間喜水丸嘅賣點咧，就係呢個熱卡咩泰咖啡可提，即係明太子嘅魷魚係任食嘅。好快嚟咗啦！呢個咧刺身定食，咁啊有幾片刺身啦，唔數落應該5、6塊到啦。跟住有個麵豉湯、飯，咁呢個咧就係明太子咁啊任食嘅，呢個就係啲葉菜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食早餐啦，食早餐啦。呢個醃咗嘅明太子魷魚。好，早餐食刺身。呢個唔知喎，油甘魚。好食魚嘅味道。試下呢個明太子魷魚啦。即係平時食刺身嘅魷魚，但係加咗明太子嘅風味。不過就都係鹹嘅啦，明太子。咁咪食少少當試下啦。唔錯唔錯。好啦，食飽早餐啦，我哋而家去太宰府都要搭啲地鐵啦。嗱 ，Google Map 建議咧，我就搭巴士嘅，咁但係即係啲班次又唔太密啦，咁我就都係決定搭地鐵啦。嗱，今日好熱啊，咁所以如果你話太宰府都唔會停留太耐啦，都係主要同媽咪去感受下個氣氛就算啦。嚟到太宰府啦，哇，都轉咗成3次車。天滿宮啲人祈求學問就係嚟呢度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表參道啦。有條商店街，呢個其中一定要食就係呢個梅枝餅，有少少似我哋嘅燒餅冇錯，不過佢係兩邊係煎香咗紅豆餅啦。陣間可以食個新鮮嘅試下啦，150 yen， 應該咁多年都150 yen。咁呢度有間 Starbucks 設計上非常之靚嘅，嚟到啦！而家我哋入去間 Starbucks 嗰度飲啲凍飲啦。好。我哋2杯嘢飲到咗啦。嗱，呢杯咧就係土嘅梳打，
呢杯呢就係焙茶拿鐵啦，可能兩杯都好似好好飲咁啊！嗱，反而呢度嘅咖啡呢就好似冇乜特別，所以我哋就叫咗呢兩杯啦。試下呢個焙茶啦，落去咧都幾特別，同埋都好夠底。嘅土梳打，佢啲新鮮嘅土肉啦，就好有呢個果汁嘅感覺。好啦，飲完 Starbucks 出嚟啦，想試下梅枝餅啦。嗱，而家決定嘅策略就係邊間最多人咧就買邊間，呢個都係幾有信心保證嘅策略嚟嘅。好似呢間都多人嘅，呢間比較多人排，我哋決定買呢間。呢個製作嘅過程咧，買咗呢個梅枝餅，決定喺度堂食試下啦。好熱啊！嗱，望真啲咧，一如既往應該都係燒餅咁，但係個表面咧應該就好似有啲煎過嘅感覺嘅，烤過啦，咁所以應該係比較脆啲嘅。裏邊都紅豆餡，嗰啲糯米啊，你中意食紅豆，所以你應該中意。紅豆餡，咁呢一個呢就150 yen 咯，都唔貴。景色都唔錯，同埋天氣都好啊！最緊要係，咁我哋而家翻轉頭啦。呢度有隻牛喎，傳聞呢隻牛咧，如果掂佢嘅話咧，都會帶來智慧嘅。咁我哋唔排咯，太多人排隊啦。好啦，而家離開太宰府啦，有咩感受啊？對於呢個地方？最難忘就係嗰個梅枝餅啦，加上我自己又中意食紅豆啊。我都覺得新鮮嘅非常之好食，買翻應該就唔得㗎啦。咁而家我哋爭取時間就翻天神，今日個午餐就喺天神嗰度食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走啦。最後我哋決定嚟星奶，都係以前食開嘅。嘢食嚟咗咧，呢個係梳芙里 Doria， 哇，超香啊！另外飲品都到咗啦，嗱，凍咖啡同埋呢個咧類似仙草奶茶，但係其實係唔係嘅，佢係咖啡嚟嘅，裏邊嗰啲都係咖啡啫喱。梳芙里 pancake， 哇，佢2層啊，好厚啊！另外咧俾咗個黑糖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餐啦，哇，啲美食已經嚟晒啦。好，首先 Doria， 裏邊有啲紅飯嚟嘅。哇，好食好食好食！超級 creamy 啊，好多忌廉嗰啲 sauce 啦，亦都有啲煙肉啊，有啲腸仔等等。面頭咧有層咧類似蛋嘅問題啊，啲 sauce 嚟。唔錯唔錯唔錯，不過自己食晒成個咧就好流㗎，一定要 share 啊！凍咖啡呢個最出名嘅 Hoshino Blend 啊，個星奶自己嘅 blend 啊，咁咧如果咧想續飲咧，第二杯係半價嘅，有興趣可以半價要第二杯。切落去嘅質感幾好。好似好實淨咁咯。哇，基本上係蛋糕咁滯啊！哇，佢好厚㗎喎，其實。哇，好香雞蛋味啊！有支黑糖，如果唔夠可以再落，咁我落多少少。好啦，食完呢個星奶。而家咧就都要開始做正經嘢啦，要代購啊！今日喺我哋對面已經係岩田屋啦，咁啊而家去開工啦！我哋買完嘢咧，係有收穫啊！
為咗佢而嚟呢間百貨公司嘅，就係 Dior 嘅產品。哇！我想講啲職員態度超好啊，亦都非常之 nice。哇！都唔使再問，都俾咗好多即係 sample 我哋。我哋而家去退稅先。哎呦！本身諗住可以影相㗎，但係佢咧要有啲修補嘅工作，9月中先完成，咁所以就影唔到，影到個頂啦。呢個係元素樹啊，呢度其中一個 landmark 嚟嘅。哇！而家先4點半咋，有乜事咁早嚟排隊呢？就係呢間葫蘆壽司啦。葫蘆壽司佢寫咗5點開嘅，但係其實呢，你早半個鐘都要嚟排隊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一定冇位啊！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呢個 set 3600yen嘅，有10件壽司、甜蝦啊、鮑魚啊、海膽之類啦。咁啊，符合加寬嘅。如果唔夠咧，就喺呢度再叫啦，單叫嘅。咁另外都仲有料理類啦，都有啲貝類刺身之類。哦，呢度亦都要黃色牛膀同埋明太子卷蛋。哇！呢個就係10件壽司嘅定食啦，仲有個湯。喂！哇！哇！我驚佢跌落去添。哇！好得人驚啊！跌咗落嚟啊！呢個哇！太得人驚啦！佢而家走緊埋去。哇！我點食啊？好，而家食飯咧，葫蘆壽司。我做乾杯先啦，用黃寶兒乾杯。黃寶發放信息。用咗咁多時間嚟呢度，先食個魚，上面有啲薑嘅。因為彈性鰻魚，就好似星鰻咁咩？呢個裏邊有啲細骨。下一樣就呢個魚，似乎就比較清淡啲。咦？炸牛膀？牛膀？呢個幾特別呢個，都冇諗過可以咁樣炸。大拖羅啊！油脂好豐富呢個，所以就即刻入口溶，好嘢嚟嘅。Omega 3補腦補眼。帶子。口肉。三文魚子，一粒粒，好飽滿。好，呢個熟嘅魚。你唔點梳啫，就會食到個眼嚟喎，有魚眼咯。驚咁恐怖，成隻眼喎，成隻眼喺度喎，嚇死啊！好恐怖啊！你媽咪先。哇，好甜啊！唔知係咪啲麵豉定係個魚頭啊？好甜啊！毛丹蝦。在期限内你没有把收回来拿到钱，食埋呢個海膽。哇！加咗個忌廉蟹肉餅啊！哇，好正啊個樣，有啲番茄汁喺底。忌廉蟹肉餅。OK， 但係配茄汁咧就哇喐緊啊，好神啊！我記得邊一次食過啦，我同你上次通州市場啊，咪好爽好脆嘅，嗱，擠啲汁落去就跳噶啦，
係最緊要你唔係玩佢生命，我都唔係想玩。你尊重個生命，你以感謝嘅心去食嘅，食咧冇喐啦，唔係仲喐緊啊！我都唔知，瞓咗覺啊，痛得好驚我都唔習慣啊！你諗下，你唔食佢，佢都掉垃圾桶嘅，冇乜喐啊！你都冇乜啦，又喐緊。咩叫好啫？食啦！擺唔到啊！咁好醜得一餐，上次食過啊！但我覺得我唔啱食。哦，係聲。聲啊！好啦，食完呢個葫蘆壽司啦，咁啊，終於嚟朝聖咗啦。整體上都係好食嘅，個鮑魚就最尾就唔係好敢食啦，因為係咁喺度跳，咁咬落去有啲腥。價錢就9900幾 yen 啦，咁你話好平又唔係啦，咁但係即係可接受啦。咁但係佢只係收 cash 啦，咁就所以要準備啲現金嚟俾錢啦。而家去搭車翻博哥，咦？嘿嘿，嚟到呢個茅乃舍，都係9收必買嘅。好，睇下有冇啲試飲先。哇，好大間啊呢間！呢個博多限定㗎，咁啊嚟到博多嘅要買呢個咧，買個翻去試下先。呢個咧裏邊都係有20零30包啦，咁我都用到好多次㗎啦。咁每一次譬如煮湯嘅時候加一包就提高鮮味啦。好，買完咧，而家繼續行啦，望下有啲咩好買先。咁啊一次過去推衰。哦，轉眼間嚟到藥多巴士啦。嗱，呢間藥多巴士咧，咁啊有低數啦，有 Lopia 一個平價超市之外咧，咁啊仲有啲公仔買，咁我哋都可以睇睇有冇嘢啱啦。Lopia 有。好，入咗嚟，咁咧去睇過之後咧，就想叫呢個厚切嘅牛舌啦，好搞笑嘅牛舌做個腸仔，大片嘅牛舌。嚟到啦，呢個厚切牛舌啦，咁啊4塊，其實係2條嘅，將佢切成4塊啦。另外呢個係比較薄切、比較大塊啲嘅牛舌，另外亦都有條牛舌做嘅腸仔。咁啊，今日牛肉湯啦，同埋個燕麥飯嘅。另外仲有個小食啦，跟住仲有個甜品，你都一次過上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食飯啦，食飯。我開飯，有冇影俾我哋家庭？我知，爭啲俾影。小食，有啲牛舌粒啦。凍啊！哇，好實淨喎，牛舌做嘅腸仔啊，呢個。嗱，呢個大塊嘅牛舌啦，但係咧就好鬼薄嘅，似平時燒嗰啲牛舌咯。切埋呢個最出名、最新出呢款牛舌厚切嘅，切咗啲紋喺度啦。呢個好食，呢個好脆呢個，講杯啫。飲埋呢個牛肉湯。胡椒嘅味道。好，轉眼間我哋翻咗嚟酒店啦。哇，今日都好勞累啊。咁啊，聽日咧會去2個地方啦。聽日去門司港，同埋都會去歐力嘅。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我哋早啲休息啦。